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白髮伊芙啊！我今日同大家做呢個餸呢，個材料就喺呢度啦。嗱，有啲肉絲啦，有呢個鮮菇，咁啊有呢個中芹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呢處理咗材料先。咁首先我醃咗啲肉絲先，嗱，俾啲生抽啦，俾啲老抽。今次咧，我又俾啲醬添嘅，俾少少混醬，唔使咁多喎嚇，少少好噶啦。少少呢個豆瓣醬，俾啲糖啦，俾啲豆粉。俾啲油，將佢撈勻佢，咁啊等佢有少少辣辣地喎嚇，咁啊有啲醬咧，咁咧我咪口味就唔同啲啦。咁擺埋一邊咧，等佢醃一醃。我呢一個咧。中芹鮮菇醬爆肉絲咧，個材料已經處理好啦。咁瘦肉已經醃咗，切咗絲啦。呢個中芹咧洗乾淨，切咗刀，咁咧就將佢搣開佢。咁咧你可以洗嗰時間咧，用個手搓下佢，咁佢都會分開噶啦。咪剩翻啲咪揾手搣咗佢咯。咁咧嗱。呢個鮮冬菇就切咗片，咁咧我喺屋企咧仲有啲豆腐乾，咁我加啲豆腐乾落去。咁啲豆腐乾咧就記得出下水先喎嚇，咁啊切片。咁啊有一啲咧煮豬肉嘅韓國汁，同埋一啲磨豉醬嘅。咁啊而家咧開始烹調佢啦。咪燒紅咗個鑊啦，俾啲油，咁咧將啲肉絲爆一爆先，俾些少酒，咁咧將呢個醬料咧擺咗落去。咁呢個時間咧，嗱，俾埋多啲鮮冬菇同埋呢一個豆腐乾落去，咁啊俾些少水。咁冚住蓋，等佢咧煮一陣。咁啊，煮多一陣咧，
嗰啲豆腐乾咧又索下多啲汁啦，嗰啲鮮冬菇都索下啲汁，咁啊試下啲味道，咁都可以啦。咁咧我哋又有呢個中芹嘅嘛，而家放落去，我將佢兜勻。冚翻個蓋，等佢啲中芹嗰啲香味咧焗一焗入去。中芹咧都好快熟嘅，而家咧將佢兜勻佢先啦。俾翻呢個芡汁落去，薄薄地就得噶啦。咁啊有少少汁嗱，有少少汁水，薄薄地嘅芡，咁咧兜多兩兜，咁等嗰啲中芹咧軟身咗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餸啦，俾個留言，俾個讚，同我分享出去，俾多啲朋友睇我個片，我非常之開心噶。呢個係我一個動力嚟噶喎。嗰啲韓國嗰隻咧煮豬肉嗰個醬咧係非常之好味㗎，有少少辣辣地、甜甜地咁。好啦，我而家準備上碟啦。我而家上碟啦。稍微拱返去少少，咁啊呢個餸咧都幾惹味嘅，咁啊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俾大家睇下下，咁咧我哋下條片又再見啦喎，各位朋友，拜拜。